我哋今日要學習同呢個走進呢個陌生嘅角落，係用最真誠嘅去打開呢個話題，我哋去發現佢嘅需要，我哋滿足佢啊！我哋發現佢受傷嘅地方，我哋醫治佢啊！大家有睇大火嘅經歷係咪？好多所謂嘅輔導員去到嘅時候，其實佢哋唔係做啲咩，唔係講啲咩，靜靜地坐喺佢隔離陪下佢，聽下佢講嘢。如果佢肯同你講嘢嘅話，你進入佢嘅心，你就可以幫助佢。如果唔係嘅話，靜靜地陪，睇到佢哋嘅需要，睇到佢哋嘅傷害，我哋再求聖靈，一齊講聖靈，係聖靈教你點樣同佢講下一步嘅說話。所以我哋傳福音，特別出去傳福音，特別24號晚，我哋唔係開 party， 唔係喺條街度開 party， 唔係24號做一啲嘢，而係每一次出去傳福音都係一個爭戰嚟嘅。魔鬼同你搶緊人，每一次出去傳福音都要求聖靈俾我哋有智慧，點樣同嗰個人去講福音。因為嗰個人嘅好多嘅故事喺後邊跟住，你係冇辦法一下就打破佢呢個嘅心田，要佢即刻信耶穌，佢要經過咗好多關嘅，所以你要逐步逐步去同佢分享，了解佢哋嘅需要，為佢哋禱告。